喂，各位街坊老友記，我係灣區判官啊！記住睇片之前 subscribe 灣區判官。咁啊，又請到資深地產人士董生過嚟啦，傾偈啦。喂，咁其實上次講到咧，如果香港人喺大陸買樓嘅話咧，會有好多陷阱噶嘛。嗱，咁上次我提過呢個叫咩房啊？發拍房、查封房。喂，其實呢個係咩嚟嘅？查封房或者發拍房呢個？首先一個咧，講真，你話好多陷阱其實唔係嘅，因為最主要咧，可能中港兩地嗰啲過戶手續會有啲唔同啊。按照之前咧係比較多漏洞嘅，比較多漏洞嘅。但係依家漏洞已經少咗好多啦。有啲咩漏洞咧？就係過戶嘅時間長啊，出證時間長啊。因為可能有啲人可能好多都唔知啦，可能過完戶啦，收晒你哋啲資料啦，咁以為咧就喺間屋 OK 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之前出證嘅時間好耐，要成7-8日，但係呢個過程咧都有可能查封嘅。但係你肯定咧就係過完戶咧，買家肯定俾曬錢啦。係啊。但係俾曬錢之後咧，間屋仲有可能查封。當時係有嘅，但係依家都冇呢啲咁嘅情況。查封嘅意思係即係政府佢唔俾嗰間屋去交易，係一個凍結嘅一個狀態。係冇錯，查封房。冇錯。咁其實點樣會無啦啦會政府會凍結嗰間屋，會將佢整為查封房嘅？嗱，呢個問題我大概講啦。實際就係呢間屋咧，仲有其他債務人喺起訴緊嗰陣咧，當時中介咧冇查出嚟，冇查出嚟。因為起訴緊咧，佢未查封啊嘛。但係咧，當過完戶之後咧，嗰個查封嗰個債務人啊，呢間屋嘅另一個債務人咧，就即刻起訴，咁呢間屋咧就會可以喺法庭申請咧凍結咗添，唔可以過戶。佢即刻會即係個原屋主差人哋錢，然之後個債主有其他債務人，個債主去法庭申請話要凍結嗰個差人錢嘅人，即係個屋主嘅資產。咁樣就叫做查封房。咁就查封咗啦。嗱，咁查封房我之前都上網揾過，咁係好平啦。咁其實以你經驗咧，通常會平過一般嘅幾多成咁樣？按照依家情況就好難答你黃生，因為點解咧？有啲屋咧可能會流拍啊。流拍點解咧？就間屋咧直頭都冇人要。同埋咧就有啲咁嘅情況咧，就係嗰間屋咧可能拍咗好長時間賣唔喐。但係如果你話頭先我講到嗰種情況，應該就未去到嗰樣嘅。因為嗰種係咩咧？係你直頭睇啱呢間屋，佢當時未查封嘅，又唔係話甩頭甩骨嘅，睇啱咗佢，你當佢正常價格去買賣咯。嗰啲咧先至真係叫做查封房。你頭先講嗰種咧，就已經流拍到冇人要。可能拍咗成年把兩人都冇人要啊！年把2年都冇人要嗰啲單位咯。咁真係好誇張喎！有呢啲㗎，真係有呢啲㗎。有啲咧，你知咯，好偏遠啊。咩原因咧？偏遠啊，同埋個戶型唔係咁靚仔啊，咁景觀唔好啊，各方各面原因啦，佢價錢平都賣唔咗嗰啲。但頭先我同你講嗰啲過戶嗰啲就唔同啦，直頭對屋主啊，發拍房係對法院嘅，發拍房係對法院嘅，查封房係對屋主嘅，都係對屋主嘅。查封房係對屋主。係對屋主嘅。即係查封房同埋發拍房係兩。其實都可以講係兩回事。發拍房係直頭對法院嘅啦。咁你覺得買邊樣會穩陣啲，或者邊樣抵買啲？呢樣點講好咧？穩陣啲啊！如果好似對法院會穩陣啲。如果穩陣啲咧，係對法院穩陣啲。但對法院穩陣啲，法院係有一個問題啊，就係涉及到有啲交易稅費啊。法院咧可能會有啲資料咧，唔會提供俾你睇。嗱，例如可能你哋聽講過好多，你話咩話夠唔夠2年啊？諸如此類嗰啲嘢啊。夠唔夠2年？夠唔夠2年咧？就係嗰個稅務夠唔夠2年咧？就到時交易嘅話，個稅費會多同埋少咧，都會有關係。幾錢咧？你隨達交稅？如果夠2年咁計咧，就會免咗個增值稅嘅。增值稅有5.3%，佢按照成交價計。咁如果你發拍嗰啲咧，就按照法院拍嗰個價錢去計咯。呢間屋例如拍咗100萬咧，咪5.3%嗰個增值稅咯。係啊。發拍房啦，都平㗎喎，應該。好平啊！有啲可能比市價平過2-3成都有㗎。市價2-3成，即係二手市場價2-3成。係啊，二手市場價2-3成都有可能有㗎。買唔買得過咧？其實即係見仁見智喎。如果你覺得係平嘅，你又都冇乜所謂，稅費又承擔唔到嘅話咧，自己計嗰條數啦。不過但係搞清楚一樣嘢啊，發拍你知啦，都係要競價嘅。唔係話呢個人拍㗎。
因為可能咧佢法院咧會喺網上公佈啦，6月1號，10點鐘開拍，咁咧可能好多人，你其實手機度都會查到有幾多人喺度咩㗎啦。幾多人喺度競拍啊？因為咧競拍陣咧要落定金㗎，落押金可能1萬起2萬紙咁上下嘛。即係防止你拍咗之後你唔要冇問題，咁冇收嗰筆錢。咁啊競價咯。但當然啦，如果你話有啲單位可能例如呢啲單位為例，肯定好多人爭啦。如果你話50萬唔使講啦嘛，我諗8成8個人喺度爭，但係爭到幾錢都難講。你唔知去到最後拍到幾多錢，你自己諗。明白。係啦。都算啦。係嘛？多唔多人買啊？呢啲查封房其實都係睇佢個單位本身靚唔靚嘅。呢樣嘢好簡單啦。首先第一個要了解間屋有冇出過事，即係有冇話啲非自然死亡啊？非自然死亡。係啊，同埋間屋有冇漏水啊？有冇西曬啊？跟住房間戶型靚唔靚啊？個花園好唔好？位置好唔好啊？景觀好唔好？呢啲嘢綜合嘅自己睇都知嘅。咁假如個單位又好嘅，個價錢起拍價又唔係好高，肯定都係競拍啦。但係拍到後來幾多錢咧，自己入唔入手得過咧，咁啊再後分解。係啊。呢咁麥東山你係發拍房同埋呢個查封房，你都係賣過出去嘅。發拍房咧，其實我冇競拍過。我冇競拍過。但係咧，你講個查封房咧，其實我係辦過。嗰陣時幾多年前咧，係點樣嘅一個2、3年前咧？我當時辦嗰間屋咧，應該比市價平咗有2、3成，市價應該賣到180幾萬，但間屋咧最終成交價好似150幾萬，咁爭30-40萬。30-40萬。嗰陣時個買家係咩心態？都係貪平啦。個買家貪平係嘅。但不過佢冇事啦。佢明顯咧見到呢間屋咧，一間屋裝修咗嘅，裝修都幾靚，而且咧嗰個花園啊，我都唔怕講埋嗰度係明珠灣花園望江真係望江。嗰個花園我都等咗好耐㗎啦，但係咧就見到呢間屋咁平，咪上去睇啦。咁睇陣咧我都已經同我講清楚有呢回事，咁後嚟都諗咗好耐先落實嘅。但係咧當時過程中，你話我哋驚唔驚？其實驚嘅，都係簽合同嗰陣咧已經同我屋主講清楚啦。成個簽合同過程嗰陣要講。落訂都好啊，啲錢唔可以經屋主手咯。中介幫你攞住咯。係啊，你經咗佢攞去還債。係冇錯。嗱跟住咧仲有一個比較巧妙嘅地方，因為佢間屋爭人好多錢。我印象中嗰間屋咧應該爭人就差唔多100萬，其實有少少。800萬。180萬。180萬。已經係資不抵債。但係因為咧呢個人本地人啦，又唔係話爛得咁交關。咁後嚟咧都有人肯借錢俾佢，不過咧佢係出邊。你哋可能叫財仔啊，就我哋呢邊叫融資公司收翻嗰啲高啲利息咯。咁跟住咧都幫佢辦咗呢件事，都辦咗呢件事。咁可能後邊仲有個幾廿萬缺口咧，問咗老人家搞掂咗咯，明嘛？明白，即係佢喺出邊差人180萬，然之後佢間屋咧就賣150萬，咁啊有30萬左右嘅缺口，應該唔止30萬。即係如果佢啲老人家，即係佢撲水撲唔到個30萬嘅，其實唔好搞㗎啦。其實嗰間屋係成交唔到，梗唔可能成交，點成交？你就算出邊啲財咗啦，係啊，就算你出邊啲財仔，你明白嘛？你出邊啲財仔，我點幫你咧？呢間屋賣出嚟得個150萬，我借150萬俾你，我冇理由借180萬俾你還債，我收翻150萬嘅，咁個缺口去邊度咧？係啦。咁老實講嗱，好似查封佢嗰個人啦，嗰個債權人啦，我唔收到你180幾萬，我又點幫你解封？明嘛？呢個好易理解啊。所以我哋中介最怕就即係個債主佢收唔足錢，佢又封你間屋。係咯。你封你間屋，你根本就冇可能過到戶啦。呢個就咁簡單啦。咁佢都好搏喎，嗰個人。老實講呢樣嘢啊，涉及到個問題啦。資不抵債咯，呢個屋主最主要咧，佢就夫妻啲感情冇問題，佢老婆又出面幫佢解決緊啲，跟住咧佢同佢阿爸阿媽個感情都冇問題，又可以攞啲結咗棺材本出嚟幫佢解決呢個問題，呢樣嘢好緊要。如果你話咧去到啲直頭資不抵債到咧，身邊全部朋友1分錢都唔借俾你，你哋冇得搞，仲點樣搞？因為咧出事咧，你絕對係身邊你最親嗰啲人先幫你㗎嘛。你仲有得借都冇得借啦，幾廿萬缺口啊大佬！而且咧呢啲老嘢啊，即係佢啲老人家咧諗咗可能俾咗筆錢你都冇咧。但係自己親生仔你唔幫唔幫？咁
你死嗌死剩呢，你搞掂佢咯。係有呢啲事嘅，都好彩咁樣成功過到啦。唔係我哋辦呢啲事之前同佢講好㗎，個客100萬要你間屋過完戶先俾錢。咁你知啦，過完戶嘅前提就係呢間屋冇查封啲啦喎。係啊。咁你點解冇查封咧？你肯定要解決咗180幾萬嗰個債務先啦。你自己諗辦法解決咗呢筆債務，我哋先去辦手續咯。咁真係都好高風險喎，真係。其實有風險。其實諗翻轉頭有風險。發房就係政府收咗嗰個人。係。咁好似發房買得過喎。係冇錯，但係發房就講到頭先嗰個問題啦，個稅務問題可能會多。咩稅咧？其實香港有啲咩離印稅啊，唔知律師費啊。咁大陸呢邊係點樣？大陸呢邊咧就係唔夠2年嘅要交增值稅。唔夠2年，即係擁有間屋唔夠2年。係。咁或者仲有一個咧係個人所得稅。個人所得稅咧呢樣講會比較複雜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法院咧佢唔會提供佢原屋主嗰啲發票俾你抵稅。據我所知咧，唔記得有冇記錯，因為呢啲單發拍嗰啲單位我好耐冇辦過，佢要收你全額應該係3個點過稅。5.3點嘅增值稅，呢度已經8個點啦，跟住加埋個買家個稅費契稅1點起3點止啦。哇！咁你最少都9.3個點喎。哇！咁如果100萬屋就9萬3。9萬3喎都。係啊，呢個存在呢方面嗰個風險嘅個稅務咯。因為法院咧佢唔會提供呢啲資料俾你，跟住稅務我唔理你㗎。你法院提唔提供俾你都好，你反正提供到稅票俾我咧，我就可以幫你抵稅。你提供唔到咧，我就唔理你，我一定要按照呢種方式同你核稅，你就要交，就咁樣咯。即係買嗰下就要俾埋㗎。係啊，一炮喎，即係我可能講香港人喺大陸買樓，其實佢都要熱兜兜俾晒180萬，即係要匯款匯到過嚟。你講嗰個付款方式都可以啊，講。係啱。法院拍嗰啲係，但係有啲咧都可以貸款嘅，但係唔係全部得。有啲可以你申請貸款得嘅，但係你申請貸款嗰啲咧就係即係頭先講到嗰啲叫發拍房嘅競拍咯，咁啊變咗你嘅條件會差啲，就未必會拍俾你咯。就未必會拍俾你咯。係啊。咁有啲可能人哋一次性俾錢嘅，可能個單位本身有翻咁上下靚嘅，競拍到90萬，可能俾市價都可能成10萬8萬啦，咁都會拍俾你。但係你可能出到92、3萬，但係因為你要貸款，你資質唔係咁，可能拍唔到俾你咯。就咁樣咯。同埋咧，好多香港人咧，佢未必長住喺內地嘅。其實有冇試過啲即係你遇到啲情況，就係個客佢買樓嘅時候冇實地過嚟考察過，咁啊可能線上咁樣買咗層樓，跟住發覺咧就貨不對版，咁嘅案例有冇遇過？我做咁耐咧未試過現場睇啦，冇可能。好離譜啊！真係未試過。好離譜啊！啲人真係未試過。一間屋咁大間，而家牽涉個金額咁大，你個人唔過嚟，哇！你覺得佢都好有錢喎。咁除非呢個人忙到不得了，同埋冇乜可能。除非佢好多限制，可能呢個人喺英國啊，或者喺澳大利亞咁，可能坐機票過嚟都好緊要啊，可能叫你現場影張相啊，諸如此類，都有種可能咧，就間屋好平，10、20萬嗰啲殘到甩牙嗰啲，佢又唔係好自在，呢仲有可能。但如果你牽涉到金額大，就冇可能嘅。邊敢啊？冇可能嘅。係啊，肯定要實地睇到佢。咁其實買平嘢嘅話咧，仲除咗查封房啊、客房之外，仲有風險嘅凶宅啊。咁係有冇賣過凶宅啊？或者有冇啲同事係做過凶宅嘅呢個經驗？我身邊應該冇，我自己就冇。10幾年嚟都冇。我真係冇。有冇話點樣避免咧？要問屋主啊呢樣。如果屋主刻意隱瞞嘅話，後嚟發現嘅話，佢要賠償嘅。我哋呢邊呢方面有合同會制約嘅。過翻俾個屋主咧，個費用全部由個屋主去承擔。即係個拿單，譬如嗰間屋80萬，咁然之後個原屋主收咗80萬之後，發現原來係死個人嘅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咧間屋就過翻俾佢，佢又攞翻80萬出嚟。中間所有產生嘅費用咧，就佢要俾埋。係啊。因為呢啲我都已經屬於詐騙啦。佢有可能如果個屋主唔配合咁做咧，直頭可以咩啦？我拉人可以坐監㗎啦，拉得㗎，屬於詐騙啦。因為呢啲好嚴重㗎嘛。係啊。而家好多人好避忌㗎嘛。
喂，咁除咗呢一樣之外咧，咁賣完樓之後咧，有冇遇過啲 case 就係個原屋主唔肯走，或者其實間屋咧仲有租客喺入邊嘅賴死唔走？咁如果香港人去賣完呢啲樓之後咧，好難清場嘅呢咁嘅情況，有冇咩辦法可以請走佢哋，或者其實呢啲事情係咪真係發生過？我自己做咁耐就未試過，但係有冇？你係香港人，可能係即係當地嘅本地人嚟嘅呢啲 case。我自己未遇過，但係咧同行應該有遇過。有時睇有啲新聞會有啲播出嚟，有啲可能係原屋主定租戶先？個間屋租咗俾人，但係咧佢又唔搬走嗰啲，我聽講過，但係我自己未遇過。即係租咗俾人，但不過我又要賣走佢，跟住個租戶又唔肯走。係，但正常呢種情況冇可能會發生嘅。咁你同個原屋主簽咗嗰個合同㗎，上面會寫住賠償㗎，咁你該賠償咪賠償咯。我諗你一間租屋大陸嘅啦，以三水為例，咁頂多個幾大千嘅啫，咁幾大千你賠唔喐咩？係咪先？係啊。咁如果你賠咗錢，個租客都唔 OK，報警啦，強制拉走佢啦，應該唔存在嘅。應該唔存在嘅，只不過個賠償金額大小呢個關係，其實講錢講經濟啫，經濟利益啫。呢個冇問題，有冇問題啦？OK。有冇試過買嗰啲爛尾樓？你都知而家大陸好興嗰啲咧，爛尾樓有真係賣過出去。爛尾樓咧係一手爛尾樓，但係依家冇。二手爛尾樓。二手全就爛尾樓啊！二手已經攞出嚟，你望到間屋 OK，你先俾錢啫嘛。但係以前一手唔得噶嘛。一手咧講得最多嗰個地產商，我呢度咁講啦。之前有啲講話整個牌坊出嚟咧，已經話可以賣，入邊乜鬼嘢都冇嘅。但係我哋呢度試過咧，我就呢度有個樓盤啊，邊度嗰度開名。嗰度咧就係乜嘢？嗰度後嚟都交晒樓啊，但係啲裝修標準好差。裝修標準好差，就基本上都趕工，你望到啲手工係好差嘅。然之後咧，地磚又鋪到參差不齊啦，跟住啲報警板啊，啲全部刮得好差。報警板嘅，例如呢啲咁嘅刮塑呢啲嘢，我啱慘嘅，啲手摸到成手白色嗰啲嘢咯，啲架樓標準差晒咯，啲水電有啲拉得唔拖唔水啊咁樣咯，就咁情況咯。但係呢件事發生咗之後，其實都好嘅，交好多發展商啊，基本上都現樓交付啦。係啊，唔係現樓都準現樓㗎啦。即係差過幾個月時間幫你裝修埋之後交樓俾你，大家基本上都現樓，除咗保利嗰啲咧，可能仲有啲賣期樓，其他都基本上係現樓㗎啦。所以我覺得有時佢爆雷嗰啲有好有唔好啊。後嚟都交晒咯，都交晒，後嚟都交晒。嗱，咁好多香港人咧，其實你有投資嘅話咧，我諗就依家樓價咁渣，即係咁低迷啊，應該都少。可能有冇啲可能都諗住退休嘅時候住，但不過可能買定先，跟住買完之後租住俾啲人先，咁樣樣。喂，有冇啲咩地方係要注意嘅咧？如果買租嘅，即係買完我10年後先至住嘅，但不過呢10年嘅期間我就租住俾人先，咁樣樣。我遇過其實就唔多，買嚟基本上都自己會住翻。如果你話由往呢個方向諗嘅話咧，你可以買翻間屋比較旺嘅地方，好租嘅地方。例如啲比較大型廣場啊，乜萬達啊、新動力啊、三水廣場附近嗰啲樓咯，你好租嘅就控好個租期，即係個租期基本上你租物唔會話一年當中租得個3個月，有成8、9個月都冇人租嗰啲，咁啊會少啲咯，係啦，有呢個諗法咯嘅。點解有啲避緊有啲風險？即係有啲人可能買依家平，見個樓價好低埋，買咗先咯，入收好時機，買完之後咁咪租住俾人先咯，10年後自己先至再住啦。都有，係咯。但呢又揀租客啊？但係咧，有冇遇過啲？有冇聽講過啲仆街租客咧？即係好多仆街嗰啲。有啲呢幾年咧有一樣嘢好咗嘅，通常都會限制俾唔俾你養寵物嘅，大部分屋主都唔想你養寵物。係啊。養寵物你知啊，搞到成間屋咧好鬼臭㗎喎。係啊，有冇啲農場屙尿啊？有啊，有啲乜嘢同埋咧，有啲有避忌咧，有啲小朋友你知啊，畫花晒啲牆嗰啲嘢啊。咁跟住搞到啲台凳可能甩緊隻腳啊，斷緊隻腳嗰啲咁嘅嘢咯。斷緊隻腳係喎，咁啊，即係我講啲台凳係啊，同埋有啲咧就要咩咯？規範下啦，合同上講你住3個、4個啦。最怕咧，你當時簽合同話你一個人喺度住嘅，但係點知住一家大細喺度住晒，跟住咧可能啲乜嘢啲員工咧全部住晒，搬晒入嚟，可能成10個、8個呢啲。呢啲咁誇張喎，呢啲真係。有呢啲我聽講過啊。當年簽合同話一個人過嚟住咋，跟住點知成公司啲同事搬晒入嚟啊！
呢啲梗唔得啦，搞到間屋殘晒啦。係啊，有啲可能又唔重視衞生啊，成間屋咯，可能啲煙頭啊、啤酒樽嗰啲咁嘅邊得料啊嘛。辣椒味咁樣炒成。係啊，有呢啲都有呢啲。呢個我而家講啲咩先？喂，啱啱講過話咧，呢個咁嘅查封房、拍拍房咧，咁嗰個人差人錢啊嘛，會有冇咁嘅風險？就係我買完層樓之後，個原業主嘅債主，即係黑社會過嚟收數咁樣嘅風險咧？呢個我正常唔存在噶啦。首先第一個咧，大陸據我所知監管冇黑社會嗰啲嘢啦。係。第二個咧，間屋已經個產權人轉咗啦，個原屋主都唔係呢間屋噶咯。即係佢過嚟收數，我都幫你唔到啦。係咯，可以報警。你轉咗俾我。咁啊，香港好興呢啲又又塞鎖匙窿，求財啫。老實講句，佢又唔係求乜嘢，求財啫嘛。係啊。如果做呢啲嘢會犯法㗎。依家追數嗰啲好多都係咩嘅啫嘛。不過加我覺得啲財仔啊，即係啲融資公司嗰啲啊，都其實睇住個風險去做嘢嘅。即係唔好似銀行咁樣。應該講咧，佢知道你個債務係咁多，係呢間屋借100萬，我應該借60-70萬之類嗰啲俾你，起碼有個缺口喺度啊。係啊。唔通你間屋100萬，我借夠200萬俾你，佢都唔制啦。明擺知道有風險，一般呢啲情況好少。即係話咧，一家啲財仔嗰啲咧都用到啦，比較規範嘅，其實多數都係打電話吹嘅多。電話轟炸啦，上門潑朋友啊，呢啲尋仇呢啲好少㗎啦，依家好少。係啊，好少。OK。你睇仲有冇啲咩其他情況可以問啊？其實即係當傾偈咁樣嘅。真係冇乜啊，查封房暫時係咁多咯。查封房啦，咁我又總結過啊。喂，係咯，嗱，佢呢個咩兇宅咧？個內地法院公告通常唔會講呢啲喎，香港人點樣可以發掘到呢一啲屋嘅呢個隱蔽黑歷史啊？只能其實老實講，其實只能夠問佢刻意隱瞞吹佢唔漲。如果刻意隱瞞，佢屬於違約，屬於詐騙。即係你最好駁佢查唔到。可以咁講喎。咁所以咧，老實講句，如果你哋外地人計啦，香港都唔係投到路，其實都係買翻一手房。係啊，呢個真。係有呢方面擔心，我理解你對呢度真係完全唔熟啊，唔似我哋本地人。係啊。同埋咧，有啲外省嗰啲咧，佢又唔好介意嘅喎。廣東人唔得啊，我哋肯定唔得。外省唔介意啊。唔介意咩？唔介意兇宅㗎。唔介意兇宅。有啲咁人㗎，我遇過有啲。佢講嘅係鬼佬唔介意咯。最主要你平就得啦。係啊。有啊係啊，但係廣東人唔得㗎，我買嚟住喎，大佬。係啊。好避忌呢啲嘢㗎，如果你有間屋有人爭過，同埋你知可能有啲人要做翻法事㗎。咁又唔做法事㗎，但啲北方嗰啲外省啲佢唔理你嘅喎，你間屋夠平，佢唔做法事，可能就咁搬入嚟住嘅咯，神都可能唔拜得喎，但係我哋廣東人唔得嘅，尤其本地人冇可能啦。都其實諗翻轉頭，如果香港人過嚟買啦，都係其實件都買一手，係會有呢方面嗰啲擔心嘅啫。喂，咁講開又講啦，咁阿董生通常喺佛山呢度打滾啊。喂，廣州咧係咪有個荔灣廣場嘅？荔灣廣場係聽講過。喂，嗰度好猛料嘅喎，我聽講下。呢個又唔清楚，荔灣廣場我聽到有咁嘅地方。喂，嗱，即係講下地，即係唔寧願租樓啊！喂，你有冇聽過老一輩講咧？其實荔灣嗰度咩事咧？死咗幾人？我聽講過荔灣廣場，但未聽講過話嗰邊有啲好猛嗰啲。猛嘅喎，聽講。真係唔知啊！真係唔知。如果你話三隊本地啊，有冇呢咁嘅猛嘅？冇咩？佢冇評咧？冇，真係冇。我哋冇聽講過話邊度有啲咩鬼怪嗰啲嘢，冇聽講過呢個。但係咧，三隊呢邊有個樓盤咧，就喺我哋叫燒烤場啦，即係你知嗰啲咧，殯儀館隔離嗰個樓盤都有，都恒大，都咩啊？恒大，咁佢都有人住啊？佢腳頭好唔好喎，大佬？但係我哋本地人我又唔中意，但係嗰邊都好多人住啊，但係可能我哋人多，而家本身個位置。你知啦，喺嗰啲地方肯定係比較偏嘅啦。本地人應該冇人住㗎啦，但外地人住嘅比較多，所以外地人咧對於嗰啲唔係咁咩喎，即係唔係咁介意啊。係啊，可以接受到個價錢平得嘛。我哋係咁嘅，但嗰啲人唔得。其實嗰啲外地人佢買樓嘅 budget 係幾多啊？啲預算係幾多啊？有高有低嘅。低上低到點？20萬。站在咧，依家。咁嘅時勢嚟講，唔似話90幾年啦，當時廣東改革開放啦，可能好多啲
做到社會好低下嗰啲工作啲人過嚟廣東揾食啊，即係擔抬啊，或者係洗廁所或廁所通渠啊，鬧下喳喳嗰啲就或者唔做。但係依家你唔同啦，好多咧，如果喺廣東呢度打滾嘅啲90後啊、00後嗰啲啊，好多好高學歷嘅，好多咧可能都揾到好多錢嘅，買個樓嘅話咧，可能好多都消費得起。但係你話仲有冇啲社會低下層嗰啲外省人過嚟廣東揾食嘅都有，例如喺市場做啊啲啊，早出晚歸嗰啲，去到平到10幾20萬嘅步梯樓都有。步梯樓你真係即係好舊，你哋講嘅唐樓，唐樓啊，明啦，就係唐樓，即係舊到咧，舊到甩甩牙嘅。但係嗰間屋咧就可能近住菜市場，即係為喺市場揾食啊嘛，咁啊方便日日上落班啊，佢又唔想供樓啊，整間2、3樓俾佢10零20萬，又都有呢啲客人揾啲樓到手喎，買應該佢買嚟住㗎，真係住啊，住抵翻晒啦，住完之後住到若干年啦，咁可能住起咗啦。咁間屋攞嚟租又好，再賣俾其他老鄉好，咁啊自己咪再住電梯樓咯，大有人才呢啲。一消費啲嘢你知咧，即係後其實睇餸食飯咯。有啲做到揾到好多錢嘅都有嘅。外省有啲揾到好多錢都有。做咩生意咧？通常係唔係打工啦？你講起嗰啲咧，就有啲係做生意係咩咧？嗱，我琴日賣嗰個單位就係個屋主係發展商嗰啲供貨商嚟嘅。供貨商，即係例如啊，門窗啊、地板磚啊、鋼筋水泥嗰啲咯。供應商，供應商，建築供應商啊。係啊。我琴日賣嗰間屋咧，個屋主咧就係供嗰個鋼筋。佢名下有成4個單位喺嗰個樓盤度。4個單位點樣咧？就係發展商唔俾錢你啦，俾間屋你。你自己諗掂喎，你賺到錢你本事。你賺唔到錢嘅話，都唔俾錢你就俾間屋你，咁都得，其實都蝕錢。黐線嘅，即係佢唔找數俾佢，佢唔找數俾佢就俾間屋你，你自己攞出去賣，賣完之後你再。喂，呢啲黑吃黑嚟喎，好似。其實真係有啲黑嘅黑。因為我睇翻咧，佢嗰個合同咧，嗰個價錢咧係150嘅，15萬蝕咗30幾萬，一間屋蝕30幾萬。唔賺都算啦，仲要蝕30幾萬俾人，做30幾萬。哇！即係黐線㗎，呢度做生意。其實呢幾年好普遍，我遇到好多，真係好冇保障喎，其實。可以咁講。呢度，其實加發展商係咁，加發展商咁野蠻嘅。但係你又要諗啦，佢可能涉及嘅金額比較大，有啲供貨商，供貨經商啊怕收唔到錢啦，起碼都有間屋收住先啦，係咁樣啦。但係佢哋嗰個圈係佢呢個樓轉唔嚟啦，俾層樓你，大佬我又攞出去放，我攞出去收租幾千蚊。俾我哋中介賣咯，嗰啲我哋叫做公底房咯。仲有冇睇啊？依家有冇睇啊？有，你要買嘅話，呢啲都有，手續都係照辦嘅啫。再夾低啲啊！係啊，手續都照辦。佢睇嗰個款佢好等錢使啊，應該。其實個屋主又唔見好等錢使，只不過咧佢係點講好咧？佢抵翻嚿錢出嚟做翻生意啫嘛。但係你明白喎，佢嗰啲供貨商同發展商嗰啲關係應該都係咁嘅啫。佢可能之前就賺緊大嚿咧，好難講嘅。係啊，可能啲鋼筋咧賣緊1蚊1蚊一斤喎，可能當賣俾你發展商1蚊半一斤，賺你5毫紙一斤，好難講㗎。即係賺到錢。呢個有可能嘅，呢個我唔知佢內部係點樣啦。即係佢依家一係將層樓抵押俾人行，之後攞埋你，唔會抵嘅，直抵完之後你要供嘅大佬。直接賣啦，絕對直接賣啦。哇，最蝕添喎！直接買咧，仲要咁樣喎，睇你有時攞唔攞得靚貨啊！如果嗰個單位咧又望光啊，又南北對流咁梗好啦。但係最弊有啲咧，可能啲2、3樓啊或者頂樓啊又黑又剩嗰啲咁會死啊你。不過咧啲供貨商都冇咁傻嘅，攞啲靚嘅單位啦，但係價錢明顯貴啲嘅。明顯貴啲即係。比個售樓鋪買嘅價錢貴啲。即係比靚單位。係，比單位可以靚嘅俾你。但係要比佢市價賣嘅要貴，咁未必賣得出啦。蝕錢賣咯，蝕錢賣咯。會揸住自己又住唔到咯。住都住唔到咁多啦，成4間，成4個單位連住。打通晒佢咁樣咯。佢唔係一層㗎，你自己揀樓層咯，同發展商傾咯。咁呢度30樓、20樓、5樓、6樓，你自己諗啫呢個。通常情況下咧，咁你冇可能住乜鬼咧？因為嗰啲供貨商咧，佢係跟發展商，你知發展商係全國各地有工地㗎嘛。係啊。
咁佢啲跟去全國各地啦。我嗰個屋住喺外省嘅江西，我之前做一個上海一個浙江嘅真嘅，個功課供到嚟呢度喎。係啊，跟碧桂園咯。碧桂園你知全國有。佢係老闆啦定係？咁又唔知佢哋好似係成班人一齊有個集團乜鬼嘢就供呢啲貨咯。咁你起樓你知啦，你肯定有鋼筋水泥沙啊呢啲嘢㗎。咁就供貨商咁唔俾錢你俾間屋，你自己諗。呢幾年好多呢啲嘢啦。真係係咯，今日我傾到差唔多先。OK，下次再吹水咯。係咯，好，好，OK，咁你就係瞓着啦。